喂，大家好啊！咁啊，歡迎繼續收睇喎。希望未訂閱朋友幫我訂閱啦、share 同啲朋友分享下。嗱，今日揾你一隻 Hill 寶，咁啊呢隻 Hill 寶其實已經翻過2次貨㗎啦。不過咧之前咧由於個數量太少，啜一聲冇咗俾人嘅關係啦，我想連拍嘅機會都冇啊。咁今日咧咁啊又翻咗啲啦，咁啊有機會拍一拍俾大家睇睇啊。Hill 寶嘅 Big Bang Integrate Day Only 呢一隻咧係一隻 Hill 寶好破格嘅腕錶，我都幾欣賞呢隻錶啦，係俾我幾驚訝、幾驚喜嘅。其實呢隻錶都咁啊，先睇一睇隻錶先啦，38mm 嘅直徑，以 Hill 寶嚟講係一個非常細嘅尺寸，38mm 一體成型嘅錶殼 ，titanium 嘅帶。嗱，其實 Hill 寶大家留意下，好少用鋼嘅，通常都係鈦咁啊，或者 ceramic 啦，或者其他物料啦嚇，咁啊。佢唔係好中意用鋼或者用金啦，咁啊其實呢個款有全金㗎，我見到嚇。不過呢隻題外話啦嚇。咁啊呢隻錶咧點解我會覺得好破格咧？其實我覺得係幾出色嘅錶嚟嘅，但係又唔知點解啊，市場上咧又好短人。呢隻錶2024年先推出，但係喺我手上已經係跳緊樓啦。亦都賣廣告呢隻錶都係賣嘅，咁跳緊樓亦都係狂斬落去㗎，咁啊可能係得翻1/3價錢咁上下啦，3-4成價錢咁上下啦嚇，咁我都覺得有啲摸不着頭腦啊嚇，咁可能或者想買 Hill 寶嘅人唔係想買呢咁嘅一體式嘅腕錶啦，不過端詳下隻錶真係做得超級靚。首先咧就睇下個錶嘅錶面先啦，嗱咁啊呢個就放射藍嘅錶面啦，我好中意 Hill 寶咧嗰個秒針咧有 H 字喺度啦，好不尋常地亦都係得啲阿拉伯數字，同埋咧好少 Hill 寶係大3針，真係 Classic Fusion 有啲 Big Bang 少之又少。咁啊第二唔係就係睇呢啲嘅，睇埋個做工啦，哇其實隻錶咧做工係非常好喎，嗱大家睇下啊，雖然係包嗰啲膠喺度，嗱嗰啲稜角嘅處理啊，嗰啲邊嗰啲位置啊，其實係幾層嘅，嗱大家見唔見到啊個錶殼，唔係話淨咁一嚿個咁拋光就算，即係光暗融合同埋個外圈嘅打磨，嗱都係好有啲，嗱大家睇咪有啲拉絲紋啊，嗱當然啦 AP 嘅拉絲紋咁，我覺得係優質啲，AP 又可以咁講係粗啲嘅拉絲紋，呢個就幼啲嘅拉絲紋，咁其實都做得好靚好高級，我覺得都咁啊，仲有一樣嘢啦，隻錶係做得非常之薄嘅，厚度只係得9.4mm，咁但係可能你會話啦，喂9.4mm都唔係好薄啫 ，AP 8mm，PP 6.9啫喎，仲要再薄啲。嗱其實咧 Hill 寶做呢隻錶咧，亦都我覺得啊。想喺市場上分一杯羹啦，一體成型式錶殼連埋條鏈帶嘅，咁佢好少做呢啲咁嘅腕錶啦。第一，第二咧，亦都係啱翻嗱，其實佢都早即係嚇，即係好即係早2年已經有咁樣嘅念頭去做一隻細啲嘅腕錶。大家知道 E1PP 今年發布5810啊，都係藍面啊，都係一體成型殼，都係做翻38mm 啊，就佢隻錶，仲要冇秒針嘅添。可能有啲朋友唔中意冇秒針，不過呢個有啦。咁啊呢啲個個中意啦嚇，咁啊。你就算買 AP Jumbo 都係冇秒針啊！好多人會講嘅 AP 最多人想要啦，我諗係 Jumbo 啦，最多人但唔係我最想要啊，我一般嘅咋嚇，咁亦都係超薄嘅，咁啊39mm PP 嘅38mm，喂，但係個價錢當然啦，呢啲定價都唔係話真係太平嘅，10幾萬嘅，因為13000幾蚊歐元，咁呢都係10頭嘅啫。你同隻 PP 比 ESPP 嘅市價同呢隻差唔多係，嗰隻幾球啊，嗰隻賣緊3-4球啊，而家二手市場，咁你個距離就都差唔多爭100倍咁滯，冇爭100倍都80-90倍，咁你同 AP 都爭，如果二手同即係咁講啦，呢跳樓貨你同隻 AP， 你同隻 Jumbo 比都係1/20到咯，差唔多1/20咁上下啦，好誇張嘅，因為嗰啲都係要大炒嘅。咁呢隻錶咧，但係又咁講啦，或者想買 Hill 寶朋友咧，唔係想買呢一類型嘅嘢啦，所以咧我都唔係好明24年出產嘅錶響。其實早幾個月前我已經賣緊呢啲嘢啦，已經喺我度啦，已經。咁你諗下咁快跳樓啦？咁呢日咧仲有一個 ceramic 嘅版本嘅，咁啊上次都有啊，但係就冇啦，俾晒人啦。咁啊呢啲啊真係，但係當然啦，嗱我發覺咧 Hill 寶係咁樣嘅，好多咧嗱其實賣都幾好賣。年青嘅朋友咧，相對年青嘅錶友咧係好接受嘅，後生啲嘅係 very good 嘅，我覺得佢啲人覺得嗱，我自己都留咗一隻ceramic 嘅喺度嚇，我覺得非常有型，我都覺得。咁但係咧，有啲年長啲嘅錶友咧就會覺得呢啲牌子唔實際嘅，佢覺得呢啲係佢成日覺得係啲噱頭嘢啦，唔係咁好啦，佢會有個咁嘅感覺㗎。不過 Hill 寶大家都知啦，但係贊助好多體育活動啊各方面，咁啊喺年青嘅一代心目中咧地位都好高啊。以前
前會覺得有啲似 AP， 咁其實講真。其實完全都唔似第二樣嘢嚟嘅，根本就係咁我覺得就佢走咗自己嘅路㗎啦，已經完全唔同晒㗎啦。初有 Big Bang 嘅時候咧，我都覺得話有啲似 AP 嘅影子，但係隔咗咁耐，咁依家你睇慣咗 Hugo 有 Hugo 嘅 style 嘅，完全唔同嘅嘢，同埋 Hugo 做好多好創新、好意念嘅嘢，又水晶殼啊，即係好多哇！你諗唔到嘅嘢，咁但係嗰啲咧，即係你買唔買一回事，亦都好貴。但係咧，你一望到咧，你已經知道嗰隻係咩錶嚟㗎啦。咁啊，戴上手俾大家睇下啦，超薄嘅設計。如果作為一隻咧日用嘅一體成型錶殼高級嘅運動腕錶咧，真係一個非常好嘅選擇。咁啊，仲有喎，咁薄都有鎖把龍頭喎。其實你買隻 AP Jumbo 都冇得鎖嘅，1620、1520而家冇得鎖㗎。PP 就有咁啊，同埋咧呢個係100米防水啊。PP 其實都係得依家，唔知大家知唔知啊？可能有啲朋友可能又咁講啦，買得呢錶又唔係好介意功能嘅，我覺得亦都唔係好介意機芯，唔好介意功能，你睇個款嘅啫。其實就PP， 大家知唔知道而家啲 Nautilus 全部都30米防水嘅，就新嗰啲，即係而家佢又梗係唔會宣揚啦，但係又調低翻嘅啦。咁你買隻 AP Jumbo， 佢亦都冇得鎖嘅，咁都得50米嘅啫嘛。其實佢仲強，佢100米，不過呢啲都唔係緊要嘅。咁啊，最後啦，睇埋個機芯啦，咁啊個機芯Hugo佢其實我冇記錯 H1121定1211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咁呢個咧其實係改良自 Sleater 嘅機芯。有啲朋友又話啦，又嫌啦，呢啲機芯唔掂啊，唔好㗎，點。咁我又即係一笑置之啦，我冇乜感覺。以前有個前輩同我講，我都唔係好信。佢話：阿基一隻錶睇個價錢最緊要係邊度啊？最緊要塊面啊！個面值99%佢同我講係99%啊塊面。買一隻錶最緊要個款好唔好睇。佢話機芯嗰啲嘢唔值得咩錢嘅啫。咁我以前嘅我都好傻啊，真係會去特登去買隻 Blancpain 就係貪個 Fetch Brigade 嘅機芯。其實我唔想買嗰啲錶，因為斯文錶。但係即係我都做過啲咁嘅事。咁但係你話依家仲會唔會咧？我諗啊難啲啦。問下大家，如果隻錶你好唔中意個樣，但係個機芯好靚。咁你會唔會買咧？咁你會唔會考慮購買咧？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平到核爆嘅，或者會都唔出奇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正常嘅，不過就算正常咧，我覺得如果個樣你唔中意，就算個機芯好靚，平到核爆，你買翻嚟唔會戴，其實都係枉然嘅咁啊，所以呢點咧，我都唔係話太 care 呢啲嘅。咁啊，價錢都反映啦，咁亦都唔係話真係太過。因為 Hugo 不嬲都係咁嘅，嗰啲 Classic Fusion 嗰啲都唔係話不嬲都唔係自家機芯。咁啊咁講啦，佢都有自家機芯嘅，佢用 Uniqlo 嗰啲，咁係咪依家買新會貴啲嘅？咁依家喺二手市場係咪又特別出色咧？價錢特別貴咧？其實都唔係嘅，即係好似我依家着迷買 AP 一樣。咁 AP 當然唔會用 SW 啦，亦都冇用 ETA 啦。咁但係 AP 會唔會話因為舊嗰啲用積家機芯又特別唔值錢咧？我感覺上就好似就冇乜分別，值唔值錢最緊要係嗰個面靚唔靚，多唔多人想要，呢個係或者嗰個錶殼嘅物料呢個係關鍵所在。不過最後講下啦，呢隻嘅題外話啦，其實呢隻錶咧有隻咧傾高嘅版本嘅，哇全隻金頭金帶嘅，咁啊嗰隻咧如果有咁講啦。正常我就梗係唔會買㗎啦，不過呢啲跳樓嘅，如果個供應商有得俾我嘅，我又唔介意，我一定會買下咁啊。如果個減得夠勁抽嘅話，咁啊都幾有型。咁啊呢隻錶話13,600歐啫，但係如果金嗰隻咧就49,100歐喎，即係話都40幾萬港紙啊嚇。咁啊冇辦法㗎啦。咁啊呢啲錶只係出咗2年咁短時間就跳樓，我真係唔知，即係唔識講啊嚇。咁但係我覺得咧都係一隻好錶嚟嘅，都係幾唔錯嘅即係不過唔係我 style 啦，即係錶太即係我唔戴呢啲咁樣太薄裝嘅錶啦咁啊好啦，今日就介紹呢一隻Hublot Big Bang Integrate 嘅Time Only 叫做咁全 ceramic 嘅，唔係 sorry 講咗全 titanium 嘅，多謝大家收睇。